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啊嚇！好啦，咁啊今晚我哋玩得開心啲好唔好？食得健康，好唔好？耶！大家係咪每人都有個 OK？ 咁我就不如我咁啦，我係啦，企喺中間，企中間。身壯力健。有咁長得咁長，睇下你長氣啲定我長氣啲啊嚇！準備好未？借個杯嚟先。預備，準備1、2、3，有。我接，大家身體健康，大家身體健康。好，起菜。呢個薩瓦迪卡啊，薩瓦迪卡。仲有機會啊！辣夫婦成街曬度啊，放心。蔡一傑辣夫婦啊！呢個美人魚啊，美人魚辣夫婦。小米蘭 OK， 好啦，俾個小米蘭你啦。有6盒盲盒，自己抽。我俾一個好男仔嘅辣夫婦你。1、2、3，邊個最大？9嘅，即係我哋，即係你9啊，你都係9索。放心9萬，即係3個。3個9大利是。3個大利是。呢位幸運要估呢鋪牌係食乜嘢？我當你中啊，我幫你答啦13腰啊！咁你發財喺邊啊？哦，咩啊？我就係發財。哇，錯！你要搞到我，係咁啊！我驚俾佢甩我啊！喂，我有特別嘉賓嚟咗啊！查小欣小姐，俾多啲掌聲。好啦，陣間先揾你同佢玩，坐一陣先，飲杯，飲牌，耶！開牌，今次係要最多相同嘅牌，最多相同牌咪3隻紅中咯。咁點啊？即係佢哋3個贏咗啊？係啊。哦，我哋真係中啊！真係中啊！紅中贏，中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1、2、3，舉牌，耶！你是從哪裡來的？台灣啊！你今天早上飛過來的嗎？昨天過來，好。嗱，要影低20蚊喎，如果唔係點解抽中咗你都冇你份嘅喎？一人抽咧係憑賞換錢嘅，憑賞換錢就一注獨得，係啦，呢度已經睇落有1億幾嘅應該原本。哇！犀利啊！犀利啊！我哋堂堂正正，我哋光明磊落，我就喺呢度抽個大獎，抽完之後咧，全部錢都係佢㗎啦。哇！佢都 call 唔到 Uber 走啊！睇嚟，犀利。A 2 set 1 7 8 7 3 7，哇！都幾得意喎呢個 number 都，哇！一注獨得，今日你嘛？我見你揞嘴喎，哇！你好似香港小姐咁啊！我冠軍啊！冠軍嘅就係你睇佢揞晒嘴，哎呀！要你上嚟講感言㗎咯喎！緊張住，你睇下，你攞住呢一張銀紙緊要啲。你影一幅相，冷靜啦，係
深呼吸，深呼吸。冷靜啲，冷靜啲，係啦係啦。望住我，望住我，係呢度。OK。一轉就得嚇。好 OK， 好啦，到頒獎儀式啦。哇幾多？你幫我揸住先。你倒落去就可以啦。喺個頭度倒落去。佢唔介意喎，真係，但係抽晒硬幣先掉落去度嘅。你有咩想講啊？你贏咁多錢，有啲咩講？今晚埋單先咗去啦。嚇？你唔想客氣啦，捐唔捐呢啲嘢？誒，你自己搞掂啦，好，影張相先啦。好，望住呢度。你知唔知呢度今日入場係幾多人啊？200幾人啊！如果我逐個同大家影一幅相啫，我都要成粒幾鐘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啱好12點啦，啱好12點。但係佢哋係唔會罷休啊，影一張。特別嘉賓，特別嘉賓啊！你唔會認得佢咯？係啊，89年啊。因為而家靚咗咁多。石屎龜都冇啦。係咪自己畫㗎？係啊。畫咗幾耐啊？1個星期，水彩嚟。靚喎 ，thank you。我發現咧係多咗好多年齡層細啲嘅朋友，同埋係第一次見我嘅朋友，係啊，多咗好多新面孔。我希望出年繼續做，出年係大日子。出年咩大日子啊？係你搭車平啲嘅日子，你有儲多啲錢嘅日子啊！嗱，咁啊，我嘅願望啦，我就係祝大家都身體健康啦嚇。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。12倍。係咪得？你哋唱俾我聽啊！先走啊！身體健康。長壽蛋糕啊！呢個。我想問你，你是今天下飛機的嗎？對。早上5點到台北，然後再轉機過來。那你吃完晚餐，那你現在呢？馬上就去機場就回去了。佢係特登喺美國飛翻嚟。同我賀壽，然後跟住而家就出機場，翻去美國㗎啦。你話係咪好有心啦？係嘛 ？Thank you， 謝謝，身體健康。韓國嗰個跟咗幾耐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韓國嗰個 fans 啊？我諗都有25、6、7年㗎啦，真係好耐。你認得佢嘅？認得。有event就未出嚟，咪以前都喺電台度等我，即係嚟到喺電台度等我，係啊，真係。今日咧亦都係有多阿妹嘅 friend 級嘅歌迷啦嚟探我啦，咁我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我哋都識咗好耐，個歌迷會會長咧嗰個，唔知個個都好熟啦。好開心啊！見翻嚟好開心。老公老婆一齊會好喜歡一個偶像，咁我諗係真係好開心㗎啦！呢個又係我個粉絲佢話草蜢彈跳於機關中係咪？係。佢而家唔係好方便，因為佢着住制服。而家肥仔咗而家。做人啊，一定要開心，要愛自己。